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劇是寶的媽。如果我不曾見過太陽，真係一套好好睇嘅劇，我都好中意睇。但唔知道大家睇完之後會唔會有好多嘅感覺呢？我呢套影片呢係好想將劇入邊所講出嘅哀愁、嗰啲嘅悲哀，仲有令你憤怒嘅地方呢，一一去講出嚟，讓我哋睇下出路喺邊。如果睇完呢套劇嘅你都好想呢從呢啲嘅情緒感受裏邊走出嚟嘅話，就睇一睇呢段片，記住睇到最後。以下嘅影片內容係會有劇透嘅，如果觀眾係介意嘅話咧，請你睇我另一套短片。我哋翻嚟正題。第一個悲哀，曉彤。曉彤喺劇裏邊講過，所有人都可以向前行，生活如常，越過越好。只有我一個人嘅人生停在那一刻。曉彤所講嘅就係佢面對強暴嘅傷痛。之後佢嘅影片呢上載喺平台裏邊，有好多人觀賞過，而且仲有好多人嘅留言呢都係不留情面嘅。就係嗰一刻開始，佢嘅人生呢開始 lock up，開始關鎖住自己。嗰刻就係10:27亦都係人要個監獄服上面嗰個數字。曉彤嘅人生就係停喺嗰一刻。我哋好多人呢都以為呢時間會沖淡一切，但係事實上唔係，好多嘅創傷呢係會帶嚟受害者一生嘅影響。好似曉彤一樣，當佢喺10:27嗰個時候，佢就關鎖住自己。當我哋見到加害者呢，就係個6個男仔同埋個2個女仔呢，佢哋真係生活如常啊，有啲甚至越過越好，有啲呢就係你一講翻呢件事嘅時候會攞嚟笑啊，繼續去奚落咧，繼續去羞辱別人啦，甚至可以好輕率咁講一句，已經過咗咁耐啦，仲提嚟做乜嘢啊？仲有咩事啊？而呢個只有我一個要停留呢個悲哀呢，就喺之後夏天晴嘅遭遇，又然之後再衍生周品如再出現嘅時候，呢個呢係再一次呢去強調同埋 reinforce 俾我哋知道，曉彤嘅一生呢就係咁樣冇咗。看似呢每一次呢件事情嚟到去再一次記得翻嘅時候呢，佢都仍然喺一個好大嘅傷痛裏邊。由曉彤去到夏天晴，再去到品如，品如係更加有能力去面對到同埋承受到嗰個傷痛，所以呢個係向住一個更好嘅方向去。雖然可能我哋面對住呢一啲傷痛我哋好似重重複複咁樣，無論點樣過都好嗰個傷痛仍然在，但係真係一次比一次好，一次比一次可以面對到嗰個傷痛，呢個係真係有出路嘅。我需要補充嘅係，雖然個6個男仔、個2個女仔口裏邊好似話已經過去，但係其實呢件事繼續係留喺嗰個人嘅心裏邊，大家都係唔想睇，甚至去影響咗佢之後嘅前途。好似體育老師啦，又好似陳哲力啦，佢都喺呢個嘅陰霾裏邊。其實大家都係個傷痛，但係曉彤作為一個受害者，佢就係停留喺呢一刻。第二個悲哀就係人妖啦，佢係一個悲劇人物。咁導演係刻意去塑造出一個悲劇人物嘅。咁呢個悲劇人物同英雄真係好大嘅對比。我哋成日都聽到英雄做時勢，時勢做英雄。但係我當喺人妖嘅身上我見到原來一個悲劇嘅人物都係有時勢去造成嘅。當喺第一集裏邊已經見到啦，人妖嘅爸爸啦，佢嘅媽媽啦，佢身邊嘅同伴啦，都係不住咁樣係讓人妖係往死裏打。每一次當人妖想企翻起身嘅時候佢哋又再撳翻佢落去，讓佢不能翻身。呢個已經有好大嘅悲哀。而去到第2部曲嘅時候，人妖嘅悲哀就係在於佢殺第1個人嘅時候，佢係偶然撞到莊榮泰。當對方嚟到去挑釁佢啊，去恥笑佢啊，去羞辱佢嘅時候佢嗰個被壓抑嘅情緒突然之間就爆咗出嚟，而令到佢殺人。當佢殺咗人之後佢第一個反應係講：唉，點算啊？即係話其實唔係佢計劃之內啦，都唔係佢想嘅。但係個悲劇喺邊啊？原來命運都將佢跌入第一次殺人嗰個軌跡裏邊啊！但係喺呢一個悲哀裏邊俾我個反思啊，就係原來悲劇係隨時來襲嘅。佢可能隨時隨地都會有一啲不幸嘅嘢，但係取決於我哋嗰一刻所做嘅抉擇。我哋會唔會隨時做好準備？就係當有啲嘅處境突然之間臨到，去做對的事情呢？第3個悲哀嘅地方就係人妖同埋天晴嘅相遇啦。有一次嘅訪問裏邊訪問到男主角曾敬驊同埋第2女主角柯佳嬿，如果俾人妖同埋夏天晴重新揀一次，佢哋會唔會想見翻對方呢？當時柯佳嬿去回應呢一個問題嘅時候佢答到：喂，如果佢知道之後發生咩事嘅話，佢可能都唔想見翻人妖。呢個我都認同，因為對於夏天晴嚟講其實人妖同佢喺埋一齊係因為佢知道嗰個係曉彤，佢先會同佢一齊。人妖有冇愛過天晴呢？
我覺得係冇。當天晴咧去問人妖，究竟人妖同佢一齊係咪因為曉彤？人妖答係，咁天晴咧就崩潰啦。喺對於天晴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傷害，因為佢係真心中意人妖，但係人妖咧對住佢咧只係當佢係曉彤，其實即係話佢係中意緊另一個女人啦。如果你問我係夏天晴嘅話，俾我揀，我可能未必會想撞翻人妖。咁至於男主角咧，曾敬驊當時回答都唔一定喎。雖然咧夏天晴咧係另一個人格，基本上同曉彤係冇關係，但係如果我係人妖嘅話咧，我咁掛住曉彤咧，我都好想佢個肉身起碼 physically 喺我嘅眼前咯。咁如果咧即係結果論嘅話咧，睇到最後撞翻人妖都係因為人妖而令到佢再一次 lock up 自己去衍生咗下一個人格就係周品如啦。但係當周品如再一次見翻人妖嘅時候，最後都係讓阿曉彤決定要走翻出嚟喎。咁所以如果夏天晴冇撞翻人妖嘅話咧，可能曉彤咧一世都唔出嚟嘅喎。所以從結果論嚟講咧，喺人妖嘅角度咧，佢係寧願撞翻夏天晴嘅。第四個悲哀啦，就係曉彤咧，佢面對咗兩次嘅死亡。第一次嘅死亡咧就係1027啦，佢咧就將自己咧關鎖咗起嚟，lock up 咗自己，而衍生到下一個人格出現。喺影片裏邊，你見到咧佢咧仍然咧係停留喺佢自己間房裏邊，佢好似死咗一樣，佢冇出過嚟，而讓咧夏天晴、琪琪同埋周品如咧 occupy 佢去過佢嘅人生，佢個人格咧係死咗。呢個係佢第一次嘅死亡。咁佢第二次嘅死亡咧就係結局啦。雖然咧導演咧係講呢個開放式嘅結局啦，但我認為咧其實曉彤係最後係了結咗佢嘅生命嘅。有關於點解我會咁樣睇嘅話，歡迎嚟睇我另一個短片。對於曉彤咧要面對兩次嘅死亡咧，呢個真係個悲哀嚟嘅。因為咧第一次嘅死亡咧就係因為咧佢面對咗好大嘅傷害啦，佢面對唔到自己，選擇咗 lock up 咗自己。但係當佢第二次咧嚟到了結生命嘅時候，因為人妖，對於曉彤嚟講咧，人妖係佢嘅太陽。當佢失去咗人妖嘅時候，失去咗太陽，冇咗人生意義。所以對於再次出翻嚟嘅曉彤嚟講咧，其實傷痛咧反而可以面對嘅，因為嗰陣時嘅曉彤咧，佢有周品如，周品如咧係一個咧更加可以承受到傷痛嘅人格嚟嘅，所以傷痛咧係可以面對。但係對於曉彤嚟講咧，冇咗人妖咧就係冇咗生存意義，所以佢選擇咗了結佢自己嘅生命。五個悲哀咧就係人妖同埋曉彤嘅聖誕節啦。人妖咧從細到大都冇過過聖誕節，曉彤咧就話要同佢一齊過聖誕節。即聖誕節未到，曉彤嘅悲哀嘅事情就發生，以致佢哋錯失咗第一次過聖誕節。當曉彤咧面對到佢傷痛，佢咧約咗咧人妖咧5年之後一齊慶祝聖誕節。但係可惜咧，但係5年之後嗰段時間咧，人妖咧佢仲係坐緊監，再一次錯失咧同曉彤一齊慶祝聖誕節。去到夏天晴人格嘅時候咧，佢哋係傾過一齊去慶祝聖誕節，但可惜咧，夏天晴咧要面對咧陳志力突然之間嚟要出現，同時間咧要去面對人妖所愛嘅並唔係自己呢個沉重嘅打擊，佢又再一次 lock up 咗自己，所以都係過唔到聖誕節。而去到人妖坐監嘅時候，曉彤咧係約咗要同人妖一齊過聖誕節，但可惜係人妖咧都提早咗要去面對死刑，佢哋都係過唔到聖誕節。好似咧呢一個遺憾咧一而再再而三咁樣咧就會重複啊，讓我哋觀眾咧都覺得好遺憾，仲有每一次過唔到聖誕節嘅原因咧都係好悲哀嘅事，即係一個好大嘅遺憾。所以咧多謝咧製作團隊喺俾我哋個彩蛋，就係人妖同埋曉彤去過聖誕節啦。呢個對於我哋觀眾嚟講咧都係一個補償。第六個悲哀咧係伴隨住憤怒嘅。對於曉彤嘅傷害咧，個6個男仔同埋個2個女仔咧，佢哋對於自己加害別人嘅態度咧，係真係令到我哋好憤怒嘅。6個男仔加2個女仔犯案嘅人咧，全部都話唔關自己事。林孟雲、范廷偉，佢話件事都過咗咁耐啦，仲講嚟做乜啫？莊榮泰，我用咗咁多力，俾人笑咗咁耐，我而家先至可以做到體育老師啊。陳哲力，我同你道歉啊，我同你道歉啊，你原諒我啦，你唔好再搞我啦。黃宇翔個肥仔啦，賺咗好多錢。歐陽帝咧就係要人要去死，嗰2個女仔咧張欣雅，佢覺得曉彤都係你搶咗我個位，讓我唔可以做女主角，抵你死。至於文玲咧，佢係曉彤嘅朋友嚟嘅，當時其實佢不單止冇救曉彤，佢仲要係咧係作供嘅時候咧係扭曲嘅事實，去到咁多年之後再面對翻呢件事嘅時候咧，佢可以講我冇份參與強暴噶，唔關我事。當你聽到咧以上8個人咧嗰個態度嘅時候咧，你先有份好大嘅憤怒噶。但係憤怒嘅背後係一個悲哀。點解一啲傷害別人嘅人咧可以咁過分去看待呢件事，而唔去反省自己對別人做過啲乜嘢嘅咧？
但係咧，見到人妖咧，佢雖然殺咗好多人，但係當佢面對刑罰嘅時候咧，佢冇逃避過。佢話佢知道呢個係佢應得嘅。呢度咧，佢俾我哋知道咧，當我哋去傷害別人啦，或者咧對人哋去做一啲有損嘅事咧，其實係會帶嚟人哋嘅傷害啦。而呢件事係有後果，而我哋真係做咗嘅時候，我哋係應該要承擔，就好似人妖一樣。幸好喺劇裏邊俾我哋見到一個佢係願意負起佢做錯事嘅責任。而第七個悲哀咧，係一種無力感，係一個罪惡嘅黑暗勢力。喺個劇裏邊咧，我哋會見到好多人係喺罪惡嘅黑暗裏邊不停咁 loop，好似歐陽帝啦。當然咧，我哋見到佢咁變態、咁衰，但係咧睇下佢成長咧，佢爸爸咧係一個嚴重暴力傾向嘅人，佢想對歐陽帝嗰種嘅暴力係令人震驚，係不堪入目。歐陽帝嘅媽媽咧就溺愛佢啦，覺得咁樣咧係對孩子好啦，以致佢咧越嚟越走歪。咁所以對於歐陽帝嚟講咧，佢成長係充滿缺陷，亦都咧係讓佢係一個好大嘅恐懼啦，同埋一個唔正確嘅愛裏邊去成長，以致佢心理咧越嚟越走向黑暗。佢係以將人妖咧係往死裏打咧，去獲得一啲嘅痛快，去舒緩佢自己心裏邊嗰份嘅恐懼、不安同埋唔滿足。基本上就係彌補咯。而你見歐陽帝好中意笑嘅，咁咧呢種笑咧，其實咧係一種咧佢去裏邊嗰份嘅痛苦嘅表達嘅方式。我相信咧，歐陽帝咧係咁嘅成長環境底下，佢應該係麻木咗自己，所以要做啲好極端嘅事咧，去讓佢一種痛快嘅感覺，去彌補佢心裏邊嘅創傷。不過咁樣，我唔係為佢咧去到去做解釋，只不過呢個角色裏邊咧係有佢嗰個嘅成長背景。雖然歐陽帝嘅成長係咁慘啦，但我哋仍然係可以對一啲嘅行為去 say no。咁第二個人物咧就係導演許大偉啦，知道佢姐姐嘅狀況都係俾一個無恥嘅男人咧嚟到強暴咗，以致佢姐姐咧自殺咗。大偉咧就喺呢一個好壓抑嘅憤怒裏邊咧嚟到去過活咧，所以佢之後咧先至幫人妖去拍呢個紀錄片。咁你見到咧許大偉咧嘅人生咧都唔容易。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曉彤嘅爸爸媽媽啦。當曉彤發生事之後咧，其實佢爸爸媽媽咧係好想為曉彤咧去攞翻個公道，並且佢哋都盡最大嘅努力咧想幫助曉彤，但係奈何咧佢哋要面對一個現實，就係有錢有勢力，冇錢冇勢力，佢哋咧都唔可以咧喺呢個嘅強權啦、金錢就可以萬能嘅呢個現實裏邊去爭奪，最後咧都要讓曉彤咧去受屈辱。咁啊，綜觀咧，我哋喺個劇裏邊咧都會見到呢啲人物背後嗰份嘅悲哀，帶嚟一份咧對罪惡嘅黑暗勢力嘅一份嘅無力感咯。咁以上咧就係我喺如果我不曾見過太陽裏邊所見到嘅悲哀、哀愁、憤怒、無力，咁我就一一咁樣嚟到去講出嚟啦。我又再一次強調，導演編劇係刻意去寫一個悲劇人物嘅故事，所以咧一定會有好多好悲哀嘅嘢嚟到去塑造，去將呢個悲劇人物嚟到去刻畫。但係我哋有呢個感覺，我哋可以沉澱，甚至好似我而家講出嚟，同你一樣去分享，我哋咧就可以讓我哋嘅感覺咧唔會喺裏邊嚟到啷下啷下。之後咧，讓我哋咧即係可以再去反思，究竟我哋嘅出路喺邊咧？究竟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咧？我反而覺得咧喺呢一套劇咧，去帶嚟嘅信息，同埋咧讓我哋去整合咧我哋睇事情，我哋自己嘅價值觀。對於咧反思咧，同埋去揾出路咧，我主要有兩方面嘅。第一咧就係從角色人物裏邊咧去有一啲嘅反省，會唔會我哋自己都有喺劇中嘅人物嘅一啲嘅影子咧？第二部分咧就係講咧，當我哋面對人性嘅醜惡同埋罪惡嘅黑暗嘅時候，咁我哋可以點樣自處咧？我哋先講角色人物先。咁首先所講嘅就係文明啦，就係阿曉彤嘅朋友。我都會見到佢朋友咧嚟到去面對被強暴嘅時候咧，佢可以唔出聲嘅，佢可以之後咧因為咧人際關係，又或者咧因為怕被威嚇咧，跟住就改口供，甚至發生咗呢件事咁多年之後咧，佢仍然係埋沒良心啊！咁咧文明呢個角色咧，讓我哋去諗咧，原來當我哋面對到一啲罪惡嘅事情啦，或者唔合理嘅事情嘅時候咧，我哋沉默，我哋冇行動，其實已經係共犯啦。如果當日文明會有求救，會去報警嘅時候，事情已經唔一樣。咁讓我咧自己都去諗一諗啊，究竟我哋喺我哋身處嘅環境裏邊，有冇一啲嘅人係可能係面對不公平嘅對待，譬如係欺凌，喺學校裏邊嘅欺凌，喺職場裏邊被霸凌。如果我哋喺當中嘅話，我哋可唔可以出聲咧？我哋可唔可以制止咧、阻止咧，或者係舉報咧？
呢個嘅行動已經可以去扭轉困局。我覺得呢個真係不妨讓我哋諗一諗。跟住睇三位媽媽，睇下我哋有冇佢嘅影子。第一個就係歐陽帝媽媽啦。歐陽帝嘅媽媽係點樣養育佢個仔嘅？你得罪我個仔，你就知味道咁樣。哇！呢一個咧真係一個咧錯誤嘅溺愛同埋一個錯誤嘅保護。喺佢心目中咧，佢覺得咧自己係保護緊嘅孩子。但係其實咧，呢一個係一個過分嘅溺愛，令到歐陽帝嘅行為越嚟越偏差，越嚟越縱容啊，讓佢之後咧跟做一啲更過分嘅行為。咁我哋可以諗一諗，我哋平日會唔會溺愛我哋嘅孩子咧，去縱容佢哋咧？當我哋見到呢佢走歪嘅時候咧，我哋去幫助佢，而唔係去引導或者教導佢走翻出嚟咧。而歐陽帝嘅媽媽面對丈夫嗰個嘅家暴嘅話，佢咪應該自己保護自己，帶自己走，都帶埋阿仔走咧？咁另一個梗係人要嘅媽媽啦，佢情感依附喺丈夫身上，佢不住咧覺得丈夫會改，不住咧呢一個咧，我都覺得係可以理解嘅。但係當佢自己有孩子嘅時候咧，佢呢份盲目去相信啦，仲有啞忍啦，覺得只要俾老公打多陣就冇事，但係其實佢係害緊你嗰個孩子。媽媽咧盲目去縱容，你咧去包庇佢丈夫，冇咧去講出去事實，只係會令一啲應該被保護嘅係被剝削嘅。呢個真係值得我哋好好反省。咁另一個就係曉彤媽媽啦。曉彤爸爸媽媽真係好錫佢，盡能力咧想為阿女咧討回公道。但係可惜咧，現實咧迫使佢哋低頭。最大嘅辛苦咧就係媽媽咧最後都收咗歐陽帝嘅錢，都係收咗歐陽帝嘅錢。呢個對於女嚟講係一個好沉痛嘅打擊。雖然咧表面上睇咧就話攞呢啲錢咧去生活得更好，要活得更好，但係其實佢係攞錢咧嚟去交換，去做交易啊，讓阿女咧喺呢個低賤嘅價值裏邊嚟到去生活。我必須要講啊，我相信咧，天下間嘅父母咧都係愛佢嘅仔女嘅。我呢度唔係質疑緊咧劇中嘅爸爸媽媽咧唔愛佢嘅孩子，而當我哋咧呢啲位咧冇好好去守住嘅時候咧，就會帶嚟一啲負面嘅影響。而我都好想借咧呢幾個劇中嘅媽媽，佢哋係當中嘅軟弱咧，嚟到去讓我更多嘅反思，讓我哋咧喺唔同嘅層面咧去諗一諗，其實呢啲人物裏邊有冇我哋自己嘅影子咧？可能我哋未必係個惡不赦啊，又或者咩大錯嘅人，但可能喺小事裏邊都可以對我哋有啲嘅提醒。好，跟住第二個層面咧，就係當我哋面對一個咁大嘅罪惡同埋人性嘅黑暗，究竟我哋點樣去面對咧？可能咧好多人咧會覺得我一個又點樣改變呢個世界啦？呢個都係事實嚟嘅，不過我覺得只係事實嘅一半啫。當然我哋冇辦法靠自己一個人嘅能力去改變一啲嘅罪惡嘅世界，或者係改變現實啦。但係我覺得我哋心裏邊咧有一份面對嘅能力咧，有份強大嘅底氣咧嚟到去面對。我相信咧，當我哋去面對世界係會唔一樣。乜嘢係面對咧？我覺得喺大環境裏邊咧，罪惡冇辦法嚟到去消失嘅。就算自己啊都會有黑暗嘅地方咯，係咪？但係咧，當我哋咧每次去面對抉擇，我哋每一次咧都去選擇合宜嘅方向，同埋選擇唔去做錯事。其實呢一個咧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改變。就好似咧喺大浪中嘅船咁樣，雖然咧大浪係冚埋嚟，我哋呢個船咧仍然係可以面對風浪，就係裏邊心中嗰份嘅強大同埋嗰份嘅底氣啦。雖然咧係好多好悲哀嘅裏邊，好多嘅現實嘅殘酷裏邊，但我哋都選擇咧讓自己係光明嘅一面。That's all。我覺得咧呢個就係我哋面對嘅方法。呢個咧就係我對於咧睇完如果我不曾見過太陽之後咧，我所整理出嚟，我所反思出嚟嘅嘢，同大家分享。就係咧，當我哋咧有啲嘅感覺，有啲嘅情緒咧屈喺心裏邊，或者晾住，咁倒不如我哋抒發出嚟，就拍咗呢個短片，去一一嘅將呢啲嘅哀愁講出嚟。我哋咧呢啲嘅思緒啦，呢個感受咧出咗嚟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整理我哋嘅思緒，然後再進入我哋嘅反思，然後咧仲有我哋行動啦。行動係啲乜嘢咧？就係我哋唔好做冷漠嘅人，我哋咧唔好做坐以待斃嘅人。我哋見到身邊咧有霸凌、有欺凌嘅事嘅時候，我哋要出聲。如果我哋有孩子，我哋諗點樣去教養我哋嘅孩子。當見到有需要嘅人嘅時候，我哋可以扶佢一把。又見到有人喺哀愁嘅裏邊，會唔會多啲嘅明白、多啲嘅體諒同埋多啲嘅聆聽咧？呢啲都係我哋嘅行動，唔好輕看呢啲嘅行動。呢啲行動加埋喺一齊，係真係可以令到世界不一樣。我希望呢段片咧可以幫助到大家，讓大家咧可以喺悲哀嗰個故事、嗰個劇本裏邊走出嚟。如果我不曾見過太陽係我一套好鍾意嘅劇，希望我可以為呢套劇做一個更好嘅主角。今個短片我就講到呢度。如果你有任何嘢想分享嘅，歡迎你喺底下留言，亦都咧請你咧去訂閱我嘅 channel《劇事煲的媽》。如果你鍾意睇劇嘅話，訂閱我嘅 channel，咁就會有更多劇集嘅定期更新。多謝大家睇我嘅影片，下次再見，拜拜。